你諗下散翻嚟睇你有啲嘢，都係差唔多唔知啊，飲啲啊，唔知啊，你飲啲啊，好頭先。再生開咁就。上面很大片。Itu dia. Indonesia 你哋注意睇嗰度啊，樹嗰度係咪一種黃色頭嘅？黃色頭嗰啲其實成隻都係白色嘅，佢變咗黃色頭咧，只不過係佢而家係準備生蛋咗係咪？跟住佢先變黃色嘅，所以佢生開蛋，跟住仔出咗嚟係咪？3幾個月咁嘅時間啦，佢啲黃色嘅毛嗰啲會甩晒㗎啦。呢個地方係牛邊嘅嚇？唔係咯，禾巴嗰啲地方會有嘅啫。都頭先啦，呢度一隻比較近啲㗎啦。而家你睇嗰度嗰啲啦，佢嘅翼黑色㗎啦，同埋嘅頭係佢嘅頭到頸係灰色㗎，係咪？仲有啊，兩三個禮拜。依家先有嘅啫。呢啲人唔知邊度有呢條飛嚟㗎？嚇？係啦，同經理應該因為咪一般上去啲雀仔啊，佢唔會響上高兜嘅，佢響嚟到啦，佢就頭翻到佢響上高兜，睇到嘢。佢呢個又另外一種品種嚟嘅，泰安同埋嗰個新品種嚟㗎呢隻，新品種嚟。